做嘅好人何師傅嚟到 channel， 話説咧今日就係開盒嘅活動啊，今日開咩就係呢盒910啊，係啊，就係呢一個封面啦，係啦，就係新嘅龍啊，係啊，咁就都全部都 OK 勁嘅係啦，咁同埋有啲咩咧？金色有新嘅系列啦，分別係科學獸、水晶機考啦，係啦，咁強化仲有好多嘅，譬如話芳香啊都有，嗰啲都有強化嘅係啦。咁我而家就開轉頭俾大家睇睇，係啦，就等一陣間嚇。入嚟咧，所以會有30包嘅，咁大家就睇下啦。11張閃啦，同埋唔知幾多張水，呢啲我真係唔係好記得，係啦。但係11張閃就一定係啦。咁呢盒應該係港版冇記錯，咁啊希望大家見諒啦，係啦。如果唔中意港版嗰啲，係啦。咁啊開始啦。咁我哋第一包仲俾你會。寶石植物係寶石植物會出新系列，呢個新系列嚟嘅，嗰個由你啦，係啦。跟住科學獸唔係，係啦，科學獸定水晶機考嚟嘅，水晶機考嚟嘅 ，sorry， 但係有啲嘢太似樣，有啲喎。EM 嘅長頸鹿，哇！第一包就中閃啊！呢一張係煉裝嘅閃嚟嘅，煉裝嘅獸嚟嘅啦，新嘅融合獸 ，OK 勁嘅其實，不過就我又唔砌煉裝，所以就爭啲。咁跟住就寶石植物啦，咁算係唔服嘅呢張閃，我覺得就都幾勁嘅係啦，但係就同埋多人要，因為都好多人砌煉裝，係啦。咁跟住就銀河騎士，係咪銀河騎士啊？定光波騎士啊 ？sorry。跟住就呢個科學獸啦，真係化學獸。科學同化學呢個名真係好似啊，真係成日讀錯啦，即係唔好意思有啲口病。呢個係新嘅芳香啦，係啊，芳香嘅唔知咩啦。跟住飲白嚟，我冇記錯，係啊，呢張係飲白嚟嘅。咁就係喺魔幻存在場合咧，互相一回合揀3隻唔俾特殊召喚，係啦。咁就花合獸、超化合獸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啊少少語病，唔好意思啊。頭先成日噏錯科學獸，成日覺得用鉸剪係非常之嘥時嘅，都非常嘥精神嘅事，因為唔知點解，唔好問我。係啦，跟住花澤我係有強化，正，好 enjoy 我而家。水晶機考，EM。跟住呢張係普通嘅叫咩王者嘅調和，你睇下見到阿 King 阿 Jack 喺入邊嘅。跟住我係第2張閃啊，係啊，就係呢張真紅眼係嘅龍咧，係啦。咁個人認為就都好似唔錯嘅，但係好難用出嚟，因為佢係要佢個融合素材都幾苛刻，我覺得係啦。咁啊，陣間同大家講啦嚇。EM 水晶機考，化合獸啱啦，好似讀得。呢張係咩嚟㗎？魔術師嘅新 P 封面啊，仲有封面。咁呢張封面就陣間再講啦，係啦。其實種封面其實唔錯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咁就比月光啊，或者其他啲暗屬性嘅depth 都 OK 啱用嘅，我覺得。水晶機考，化合獸。超化合獸啊！真化合獸，哇咁難讀嘅呢樣，怒氣土氣勁，頂蛙同埋呢個二重光波。咁二重光波啦，即係唔係話淨係破2重嘅，呢個就係破光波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注意一下啦，係啦。寶石植物，真紅眼。呢個法煉裝，我係第4張閃啊，係呢個水晶機盒嘅閃啊，係等級，OK 喎，暫時都未有伏閃喎。EM 花澤位 ，EM 類牌排搭一流，跟住同埋呢個，哇，呢個花牌包嚟嘅喎，呢個係咩？超抽卡啊，好似。係啊，就係咁。呢個冇
嘅呢啲就寶石植物，跟住水晶技巧。PSY 強化係啊，大家可能唔記得 PSY 都有強化，都係一隻。跟住就新嘅一隻 P 怪啦，係啊，咁就比較慢用 P 怪，係啊。但係小奇就個效果，如果喺 P 嚟講，係化合獸張化合物嘅化合獸嘅場景，哇！點解你講咁多次先啱啊？黐線嘅喎，咁難得咩？真係化合獸，係真係黐線，實俾人鬧。呢個水晶技巧，哇！外星魚襲擊地球，正。但係咧，隻嗰啲先嘅。呢個方向，呢個係咩？光波放量真紅眼，係啦。咁就真紅眼強化都唔錯嘅，其實因為都出咗3張至4張嘅物體係啦。係因為我唔記得實際數量，所以我淨係俾個日數俾大家睇。無色植物化合獸。EM 呢個咩 P 啊？水晶機有個長好似係啊，水晶機有個長，但係點解有啲最正機殼有強化正，好似有少少力，定我睇錯眼。呢個係乜鬼？光波雙樂機，光波花牌為土氣、怒氣、土氣。我哋第5張閃啊！呢啲叫皇帝啊，開始就係呢張真龍王啊，係啊。咁就聽聞都幾服嘅，其實，但係我未睇效果係。仲有一張就係龍星啊，龍星都有強化，即係有啲不。即係唔係話一路都成日都有強化嗰啲有啲舊式嘢，我想強化，但係一路都唔強化呢個，即係有時真係非常之唔知想點啊！呢個光波騎士花牌為化合獸光波啊！呢張銀字幾勁其實，呢張係8星嘅龍族嘅 Tuner 啦，通常生物 Tuner，咁都幾勁，我覺得自己覺得係個故事聽聞都幾唯美嘅係咯，係咪唔係叫唯美係叫咩？秘小缺陷美咯係咯。花牌為化合獸連裝呢個咩 P， 即係呢個水晶機有張長臂。我哋第6張閃就係呢個哇古聖獸啊，幾靚我覺得呢條係啊。都幾應該唔廢嘅，未睇效果嘅，但係都應該唔廢，所以就都應該就唔係6閃嚟，我記得係啊。咁暫時6張得1張伏閃啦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最伏係張貓咯，係啦。咁就其他都 EM 嗰張貓，其他啲都 OK 嘅。花牌位啦，獸咧，EM 咧，花牌嘅好似叫老千秘技啊，我記得。無色植物。咁暫時就開埋呢包就。停一停，唞一唞，係啦。好 ，EM 化合獸水呢個叫咩？方向啊，呢個係煉裝同埋呢張銀字啦，係。咁就開埋呢包嘅，暫時就開咗15包，咁就暫時有6張閃啊，平均啦嚇。咁就陣間再開埋嗰個15包咁啊，陣間轉頭先睇啦，唞一唞，俾飲啖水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再繼續開啊，咁咁就用翻鉸剪啦，係啦。我已經俾觀眾鬧咗好多次，點解唔用鉸剪？唔用鉸剪係啦，咁所以就都用鉸剪係啦，開慢啲，但係就對啲卡就溫柔啲，咁啊好啲嘅，其實開出嚟應該好啲嘅。光波花澤化合獸。呢隻咩嚟㗎？外星 BB 啊，唔同嘅叫灰藍，就化合獸。幾平均我幾中意，咁金石嚟講，因為我係有想砌化合獸嘅衝動係啦。因為化合獸就一來平啦，二來就啱，都幾好玩，其實我覺得。呢隻係咩嚟㗎？寶石植物
花牌位列裝光精靈嘅祝福係啦，就係呢個儀式魔法嚟嘅，就水晶技巧嘅5星。其實最勁我覺得係4星同埋9星咯，係咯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佢哋閃咧，所以勁啲嘅係正常。EM 花牌位、花合獸水晶技巧同埋寶石植物。寶石植物我真係好想知點玩，暫時仲未用到點玩。同埋我唔想盡量都想用翻啲純嘅物質，因為我個人係比較中意純的，即係純嘅主義係啦。譬如話我中意純灰啦，好少撈其他嘢。水晶技巧花合獸。呢個叫咩？芳香呢個係咩㗎？同埋點火旗點火旗都有強化。跟住係第7張閃，哇！呢張我記得好潛伏嘅，就係好似係連喐嘅騎士係啦。咁就係4階嘅咩咧？嘅戰士族生物係啦。但我唔記得佢係影衣定係咩嚟嘅，我唔記得，真係唔記得 ，sorry。人好辦法，寶石植物、合收、EM， 跟住呢個係水晶技巧，係佢都係水晶技巧，跟住超重武者都有少少強化，但係嗰2張都唔係話真係咁實用，我覺得。寶石植物、水晶技巧、道氣、土氣，星恩士呢個，我覺得星恩士嗰啲強化好勁，同埋最後一張係水晶技巧，係啦。我覺得佢嗰個強化好啲勁，我覺得真係嗰張嘢啫。我見到張閃啦已經，但係就先啦。啱啱開包有啲失敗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水晶技巧，花合獸，呢隻係咩啊？光波雙樂機，呢隻係大玉之虎啊，係啊，聽聞都幾勁，其實我覺得呢隻唔係伏機，都幾實用。跟住就銀紙係啦，呢隻魔法卡嚟嗰時係實用嗰隻，即係好似神通嗰啲位咁樣，但係當然冇神通咁實用啦，係啦。咁但係都我覺得 OK 嘅，其實嗰張嘢都。水晶技巧，花合獸，佢開始真花合獸，怒氣土氣呢隻咩嚟㗎？完全燃燒，同埋呢個叫咩啊？水晶技巧嚟啦，完全燃燒咩嚟咧？咁就係花合獸嚟嘅，咁就係要幫你變異蟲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大家都可能未知啦，呢個花合獸係異蟲生物，所以就有好多位咧都需要異蟲嘅。我覺得開呢包好似做乜嘢咁樣？光波啦，呢個咩？真紅眼連裝 Alien 啊，係啊，即係嗰個外星人。跟住哇，洗入下一盒仲2張封面喎，銀碎1張，哇靚啊！個子彈啦，好過其他啲副線嘅。花牌位，EM 呢隻咩㗎 ？PSY 強化，但唔知咩未睇下。跟住花合獸，真花合獸，我又會做真花合獸先啦。2張封面算唔算賺呢包？我又覺得好似賺啲。最勁係邊張啊？睇下先。連裝咯，我覺得連裝嗰張係最勁嘅藍色。EM 唔記得，因為我啲未出晒水晶技巧就1張未出，水晶技巧 PSY 光晶同埋超重，第幾張閃我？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爭2閃。如果2閃係水晶技巧嘅話，我就覺得我啲合作真係好犀利。
戰技巧 BB 方向。哇！呢隻咩嚟㗎？次元障壁，唔知咩嚟，我陣間睇睇。同埋光 Cyber Angel， 咁電子天使嘅焚化啦。哇！我真係睇嚟仲有一張，應該同方係 OK 嘅，應該都唔會 OK 嘅啦。下位發手 EM 呢個咩 ？PSY 同埋煉裝嘅新嘅融合獸銀字，不過係寶石植物發手土氣怒氣。妖精妒姬啊，係咪叫妖精妒姬？傳姬啊，即係白雪嗰扎，而家佢係瑞比人，不過係同埋一張超重武者，哇！最後一包啊，好期待。應該最後呢班係閃嚟嘅，水晶技巧發手 EM， 哇貓啊！最後一張伏閃，伏到喊嘅閃係，唉貓啊真係黐線㗎，名蛙係啦。因為最後一張都中貓，即係有啲難過嚇，有啲唔開心啊。咁但係一張水晶技巧都冇，睇嚟我可以打消水晶技巧呢個念頭。咁就咧係啦，咁就陣間講一講效果係啦。咁啊轉頭見。喺 total 又中咗11閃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有一張重複啦，有啲遺憾嘅我覺得。但係中封面又即係就 OK 啦，又。係啦，咁就第一張閃咧，不如話追伏嘅閃，咁啊 EM 系列嘅係啦，咁叫做唔知咩法師啦，係啦，咁有咩效果咧？呢張 EM 貓嘅效果係啦，就好啦，俾大家睇睇個樣啦，係啦，咁佢效果啦，喺 PK 嘅場合，如果對面有啲嘢喺 extra deck 出嚟嘅時候，咁佢效果發動啦，係啦，咁就喺 PK 特時召喚呢張卡嚟啦，咁係啦，跟住就。呢一張卡如果要 P 怪祭生嘅場合咧，其實佢係一隻當兩隻，即係譬如話我有一隻8星嘅 P 怪，佢喺場上嘅話咧，佢係一隻當兩隻用嘅係啦。咁睇下點樣爭啲咯，呢個位就空星龍，真紅眼嘅空星龍係咪叫真紅眼？淨叫流星龍嘅唔係空星龍，流星龍咁佢咩效果咧？咁佢係要一隻裝紅外形嘅怪獸咧，同埋一隻6星嘅龍族怪獸嚟融合嘅，係啦。咁有咩效果咧？咁佢融合召喚成功嘅時候啦，咁就將一張真紅眼為名嘅怪獸啦，送入墓地，跟住對手要承受嗰隻怪獸員工嘅另一半嘅傷害，係啦。咁譬如話隻真紅眼就2400攻啦，平時就係啦。咁對手就要食1200啦，係啦。咁就咁，跟住自己送入墓地嘅場合，怪獸送入墓地嘅場合，跟住自己墓地通常怪一睇特殊召喚，唔係自己墓地通常怪獸一睇選擇發動咁召。我唔係好記得㗎，睇明個效。如果冇睇錯嘅話，係有墓地有嘢送入墓地嘅場合發動，佢係直接拖嘢出嚟。當然。如果自己落墓就反而我覺得就麻麻地勁啦呢張。如果佢係話有嘢落墓嘅話，直接飛出嚟，我覺得勁。我當佢係自己先係啦，咁啊睇一睇效果係。跟住煉裝嘅係煉裝嘅閃啊，應該都幾多人落嘅。咩效果咧？有咩效果啊？佢除咗融合召喚之外，唔俾特殊召喚嘅，係啦。對手睇一回有一度，揀一隻怪獸發動當裝備，然後攞佢嘅攻擊力作為佢嘅手臂攻擊力。即係譬如話你攞隻3000攻嘅怪你輸咗佢，對面出隻3000攻啊，好似南韓嗰啲咧。咁佢可以直接攞嚟做裝備，然後就佢變咗3000攻服。勁啊！跟住咧，自己。煉裝融合怪獸決定嘅融合素材，
哦，佢可以嗰啲裝備嚟到融合素材，其中一張融合素材。成喎勁喎，即係話如果我譬如我攞一張 P 掛咁樣，我可以做嚟做個素材。一隻當兩隻融合，勁喎！即係黐線。次元進逼係咩效果咧？次元進逼嘅只有一回合發動一次，怪獸嘅種類儀式融合 Synchro X P Monster， 即係 X 即係超人啦。P Monster 一個宣言發動，互相嘅宣言嘅怪獸唔可以特殊召喚，同時都效果亦都無效化。晒碟嚟喎，即係慳你啲勁。跟住封面啊，係啊，封面咩效果咧？自己用啊，佢係要2張暗屬性怪獸Token 以外嘅暗屬性怪獸嚟融合召喚嘅。跟住自己融合召喚成功嘅時候發動，對手亦存在特殊召喚嘅一體選擇攻擊力。可以將佢嘅級攻咧，即係譬如話好似上一隻好大隻嘅4000攻，咁佢將呢隻就可以級攻啦，但係要5星以上係咪？唔係喎，特殊召喚一直去做勁 OK 啦。孤危一度，對手以上存在5星以上嘅怪獸一體對象發動，到 turn 尾為止可以當同名使用，亦都可以當同效果。喂，複製嚟嘅喎，根本上就係可以當同名加同效果喎，黐線喎！即係可以，如果裏面有水晶翼嘅話，我係 copy 你個效果 ，copy 你個名，我係水晶翼啊，咁樣點啊出人咁樣嗰啲咧，好勁喎！跟住融合召喚嘅自己破壞場合發動，全部對手好似全部特殊召喚怪獸都被破壞，咁啊勁喎！跟住大玉壺係啦，大玉壺咩效果啊？大會一回發動一次除外嘅自己同埋或者對手合計三體對象發動，翻嗰3張卡翻 deck， 然後再1，唔錯啊，唔錯。唔係我真係認真唔錯。呢除外你譬如話有啲勁嘢要翻 deck 嘅，比如歐機翻 deck 嘅，咁呢個位我覺得唔錯嘅。雖然三體嘅話覺得少少。跟住煉獄嘅騎士，唔記得係咩？好似影衣，我冇記錯嘅話，睇下先。自己怪獸存在嘅場合，全部嘅怪獸變成暗屬性。自己 X 素材一個除外發動，所以一體捨棄。光屬性嘅唔知乜嘢 X 怪獸一體選擇。自己以上全聲音士嚟嘅應該係冇記錯。自己可以直接即係 Y 上叫做冚超量上搭上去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啦。跟住有啲咩效果啊？跟住效果發動嗰個時候，到聽尾就唔可以進行呢個超量召喚。自己墓地存在嘅聖人7種類以上存在嘅發動，呢個效果對手身都發得。即係話，如果佢7種類嘅話，我聲音嘅話，我直接可以開口，唔使話要等1個turn。人哋話係日化版嘅星手啦，咁我又覺得都幾合理嘅。得一張，哇！呢隻咩嚟㗎？古聖獸啊，咩效果啊？你好靚仔，我覺得你。要精靈嘅祝福降臨先可以出嚟啦，係啦。自己以上嘅怪獸一體對象，唔係，睇下先。自己嘅怪獸受到對面對象嘅魔法陷阱怪獸效果嘅時候發動，自己手牌一體捨棄後發動效果無效，即係類似珠光唔係神光嗰啲啦。跟住對手怪獸特殊召喚嘅時間，你支掣喎，以上存在自己翻手發動召喚特殊召喚無效，跟住怪獸除我，超勁喎！超勁！我認真，又卡魔陷怪效，又可以係特殊召喚之際喎，即係話未落到台喎，直接翻手嚟當神仙爐，哇勁！條爆！就有少少直接性嘅問題啦，係啦，咁就由真龍王開始講翻起啦，咁最後2隻嘅啦，加埋小精機口就完嘅啦，呢條片係啦，咁就水龍王有咩效果咧？咁水龍王嘅效果咧就係如果你場上或者手牌有2隻水屬性嘅怪獸嘅時候咧，咁可以將佢哋破壞啦，然後從手牌將佢特殊召喚，係啦，當然要自己以外啦，係啦，咁睇下先，
跟住所謂特殊召喚聽講啦。對，跟住如果破壞嘅怪獸有水屬性嘅時候咧，水屬性怪物嘅時候咧，可以揀對手場上或者墓地兩張魔函選擇除外。跟住呢個效果破壞嘅場合發動咧 ，Deck 入邊水屬性以外嘅幻龍族一體咧，所以表示特殊召喚係啦。咁就係要佢第一個效果就啱水屬咯，第二個效果就啱幻龍星嗰集啦，係啦。跟住就最後一張呢張叫咩？水晶機考 BB 係啦。初音啊係，大家都覺得自己初音係。咁呢個後話咧，咁呢個咩效果咧？咁佢係水晶機考 B 嘅效果一回合即係一次咧，對手 main phase 或者 battle phase 嘅時候發動咧。Tuner 以外嘅自分墓地怪獸一體選擇發動，就效果冇辦法特殊召喚，跟住就咧出一隻機械族嘅 Singular Monster 係啦，喺 Exotic 入邊啦，當然係啦，即係進行呢個，即係譬如話喺我特召佢啦，拉墓地一隻怪獸，然後 Tune 啦係即刻 Tune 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時候先佢知道嘅怪獸會變咗除外係啦，即係 Tune 完之後正常冇噶嘛，佢 Tune 完之後會除外嘅係啦。咁就咧個效果點咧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好好嘅，其實因為就喺對手聽 Tune 嘅話，即係個加速同步咧呢個位就防不勝防係啦。今日大約就係咁多。最後一張咧就係呢張封面係啊，不過唔係閃，唔係碎封面係啦。今日 rare 度低啲係啦。咁今日就到此為止。如果大家中意睇嘅 like 我啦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就可能最近比較忙，冇咁多時間拍片，因為好抱歉，係啦。咁今日到此為止，係咁先啦，拜。